有啲咩好嘢食啊？通常我哋會揀 A、B、C 餐嘅。咁啊 A 餐嘅話，品仲好咗添，冇以前咁硬，以前好鬼硬。今日腍啲。係咯。炭燒蝦同呢個小椒煎。咁大家好，而家又嚟到傍晚4點半啦，差唔多。咁咧，快樂嘅時間過得特別快啊！一個8日嘅長假咧，就終於過咗去啦。咁咧，大家亦都開始要翻學，小朋友又要翻學，大人又要翻工啦。咁咧，亦都回歸正常的生活，我哋咧就會同老婆，我就會同老婆去飲茶嘅，因為咧確實國慶節呢排食得都有啲飽，仲要咁喎。喺鏡頭外邊咧，我哋要食翻嗰啲食剩嗰啲咧，都食得幾多啊，幾飽啊！咁啊飲下茶，當清下腸胃啦嚇，就喺前邊嘅啫，約咗老婆。而家嗰啲同學仔咁早放學㗎，幼稚園啦，通常內地會叫幼兒園嘅。又或者小學1年級嗰啲咧，下午上一堂課就話放學㗎啦。咁前面嗰啲就梗係唔係幼兒園啦，不過都唔會太晏喎。佢咧應該從琴日開始就已經係咁㗎啦。佢天氣好差，即係佢又冇風喎，又冇冷空氣，真係吹咗嗰啲空氣咧，好唔流通嘅感覺，又熱喎，好鬼辛苦。我哋今日咧又一間茶店添，電梯直上3樓，都好耐冇食過啦。今日試試佢，咁啊呢間分店嚟嘅，平時都係嚟呢間分店多㗎啦。哇，賣衫添嘅喎，喺呢度上嘅。佢呢個係4.6折。通常咧過完中秋節，好少會咁熱㗎。以往咧都係即係北方都係過完中秋節就會好涼㗎啦。可能啲冷空氣未到嘅，咁所以咧都係嚟到有冷氣嘅地方最好。好多人咧都係嚟呢度打躉嘅，當茶餐廳咁坐咯。咁同老婆咧嚟呢度咧就係當晚飯咁食嘅。咁佢有好多套餐可以選擇嘅，有啲咩好嘢食啊？通常我哋會揀 A、B、C 餐嘅。咁啊 A 餐嘅話，我哋試過咧，其實印象最深咧就係呢個黑椒牛柳炒意粉，出品不俗㗎。咁啊飯又有啦，蘿蔔牛腩好似都試過。咁啊 B 嘅話咧就艇仔粥咯，天氣熱食咩好得㗎？蛋撻又有。咁啊，仲有瀨粉 C 都係唔錯嘅。之我哋仲可以點菜咯，好多選擇啊！話梅豬手啊，伊麵焗大蝦，同埋又或者大蝦都係38蚊嘅。食嗰個大蝦食到喉嚨痛，所以今日都係唔好大蝦，食翻啲，咦有呢個喎，呢個係今日係星期幾？今日應該係星期4嚟嘅，就有呢啲選擇。呢個沙鍋魚唇38，魚香茄子煲30，菜仲有好多㗎。有蒜香骨，有水東芥菜，魚香茄子煲果汁豬扒。嚟到呢度咧，咁啊，淨係叫個飯咯。係啊，叫個白飯，係一個白飯。咁啊，再加嗰啲呢個係啦，呢度好似話燒味雙拼啦，38。白切雞咧30，咁啊可以啊。依家咧等埋個老婆嚟，等佢坐低睇下食咩先。因為唔係話點解次次都要等個老婆嚟嘅，都係咁嘅。每個人咧
個飽嘅程度都唔同嘅。啊，可能佢今日翻去佢阿媽度特別飽啊，食得飲咗好多湯，咁咪叫少啲。啊，你話唔係啊，好肚餓喎，今日咪叫多啲，就係咁解嘅啫嚇。呢次嚟我啦，佢都話覺得好熱啊嚇。其實最初咧，我哋唔係諗呢度嘅，太熱啦外邊。咁跟住諗住上到嚟呢度咧，如果係有位就喺度食嘅。啊，公司隔離房有個人咧喺澳洲翻嚟，佢都話好熱啊，廣州，梗係啦，好熱啊！點解會咁咧？今年啲天氣，啲風好似完全唔吹嘅，嗰個天咧蒙查查嘅。就係颱風嗰兩日嗰下。係啊，颱風嗰晚，颱風嗰幾日咯，同埋有一晚落雨落到癲咗咁樣。吹到個陽台濕晒之後咧，就冇停過，所以咧就講呢啲俾各位觀眾知道咧，就係、其實廣州咧去到12月都仲係會有可能會好熱㗎，係啊，唔會話因為啲冷空氣又未嚟到，熱空氣又未走咧，所以大家嚟玩咧要計啱啲時間咯嚇，最好就3月係嘛？3月如果講怕熱嘅就，一去到5月都開始濕熱嘅啦。應該係12月到3月呢段時間最好啦。12月打後啲，冇錯。33攝氏度啊，濕度已經算好㗎啦，53。如果再濕啲，仲攞命啊！今日咧高到咧35攝氏度啊，真係攞命啊！冇風㗎我聽日有翻北風啦。呢一國慶節咧，我哋諗住去係有諗過去廣西啊，有1秒鐘諗過。咁但係咧睇見咧水浸啊！你睇室內室浸成咁啊！嗰個唔係地磚嚟嘅喎，浸完啊地陷啊！呢度行出去個江嚟嘅喎，泥江啊，黑掹掹嘅。因為颱風啊，炒牛河咧，真係陰公，好在冇去，浸晒。哇！嗰啲新聞都講啊，得到有效控制啊先至，你睇浸到咁樣喎，浸咗半條馬路去，條路都塌陷啦，天氣好反常啊！即係嗱，你睇下台灣又浸成咁啦，其實就算東南亞好多地方都水浸啊，打颱風，咁啊內地又係，廣西啊浸成咁都係，食多啲好啲嚇，最緊要有嘢食啫，有好嘢食。炒意粉好啊，炒意粉好啊，係好過炒牛河啊，係咪？好耐未食過啦，炒意粉，兩件就係好啊，中意食咩就食咩。咁中意啲茶淡啲就淡啲，中意濃啲就濃啲。第一個送上嚟嘅就係套餐裏邊嘅煎餃，等一等先。食餃子。廣西仲使要翻到嚟。係啊，又食過多咁多間呢啲特價點心茶樓咧，呢個煎餃子係幾好啊！你哋有冇油咁嘅有啊？冇油你食咩？即係有啲餃子咧唔新鮮啊，譬如話啲韭菜都唔係。係啊，唔新鮮嗰個韭菜裏邊咧就會好軟好黃。咁咧有啲奇怪味道，跟住個皮咧又會唔知點解好硬啊！呢個係適中，同埋唔會好厚。呢個好似唔係24小時，佢係朝頭早7點到晚黑10點。全日茶市有飲茶有食飯，唔係飯有啲朝頭早唔供應嘅。而家仲喺度回味緊嗰日我哋去到銀燈睇見500張台，唔知錯唔錯500張台咧，好似一輪應該唔得，起碼要2輪。好鬼紅㗎，銀燈喺小紅書啊！大家各位觀眾以後翻到嚟咧，係可以去試下，佢又佢出品係幾有新意，又唔太差，咁啊價錢就晏晝4點鐘有特價嘅。好似係4點係嘛？嗰次唔會有㗎。都幾好嘅佢出品，
由以前仲喺廣賓嘅時候咧，佢出品已經幾好嘅。咁後來疫情冇做，一開翻就一路都火爆到依家。上面嗰間係啊，德雲宮嗰個叫。仲好食過德雲宮。因為銀燈係租佢嗰度嘅啫嘛。我以前有個同學仔喺銀燈嗰度做會計，不過唔知而家仲有冇做。其他點心亦都送埋嚟啦。首先咧，又係套餐裏邊嘅小籠包。哦，唔係呢個唔係套餐嘅，呢個係另外點嘅。另外點嘅小籠包睇上去唔錯。不過咧就炒意粉，飲茶飲到有炒意粉食。佢哋啲炒意粉幾好嘅。呢個都係套餐裏邊之一嚟嘅。仲有個鳳爪，鳳爪係好唔好食唔知啊，最起碼夠熱。之前去過香港某個好出名嘅茶樓咧，當日我食到就係啲點心唔夠熱啦。你啱開張呢度有炒意粉，未磨合得到啦嚇。但係咧，即係食點心咧，你話其他點都唔緊要。譬如話咧，佢預製嘅咁價錢平翻，但係唔熱就一定唔得嘅，係嘛？唔熱就唔得嘅。試下個小籠包，哇幾多熱啲煙，咁呢啲就唔係嗰種好靚一咬出嚟爆汁啊，唔係嗰啲誒爆咩？佢嗰個爆汁，我呢個唔係好爆。少少啊。幾好。有埋個醋就完美。有少少似嗰啲上海嗰啲。籠包，但個價錢係爭好遠嘅。之前咧睇人哋直播啊，嗰個台灣好出名嗰個咧，咁去到上海話食小籠包，哇幾窄啊！嗰個餐廳好舊式嗰啲嘢。喺東山口食過咪有啦。係啊，東山口有食過一次。差唔多咁。差唔多啦。咁細啲啦，又有埋啲薑絲啊、點醋咁咯。咁價錢又貴啲嘅。裏邊係呢裏邊係薑汁嘅，唔算太鹹。又冇黐又冇飽。又一間茶點添就係平價茶樓啊！平價入邊算好食。係出品又唔錯，坐得又舒服，同埋咧選擇夠多。真係爆汁。係啊，今日星期咧，人哋個名唔好開啊！我其實唔係好記得叫咩名。荔灣路嗰間就爭啲啊，係啊。但係嗰度有好多間。係咪？所以咪唔講係邊間，係咪先？第二個飲茶嘅撞板咧，就北京路飲過一次。不過當時落雨嗰次咧，疫情啊咁樣。係咪仲係疫情啊？我唔記得啦。佢啲腸粉係叮嘅。印象最差。最差就係呢兩次咯，尤其係北京路嗰次。嗰條咁嘅菜啊，凍冰冰好嘅。好似由朝頭早放到晚黑咁嘅。啲腸粉啊叮咗咪放落去度。嚟試下呢個炒意粉，黑椒牛柳炒意粉。冇講話茶樓咧，餐廳都好少做呢個。茶餐廳唔做呢啲啊，太平啦，賺唔到錢。一定係落嗰啲芝士焗㗎。最真。咁樣先至收得錢多㗎嘛。反而香港就多。炒意粉。餐廳嘅先至多嘅。酒樓冇，茶樓都冇。第一次食咧就係喺屋企附近嗰間啊，應該叫做兆慶大廈裕新新裕新，而家拆晒嗰棟樓。咁咧就喺嗰度食咯。嗰陣個女啱游完水，我哋非常肚餓，去到嗰度食非常好，一路食咁多年啦。都仲保持嗰個水準，意粉咧又唔會太硬。係啊，開咗好多年。係啊，又唔會太硬得嚟咧，嗰啲牛柳又出品唔差。嗰棟樓拆咗，搞到我哋又少咗。係啊，
好火爆，有一間茶點疫情嗰陣都仲堅持到嘅，呢間又係。第啲嘢唔知啊，嗰度以前仲有陶陶居嘅，星巴克全部冇晒啊，仲有個酒店，不過可能佢翻新嘅，佢唔係拆咗嘅。之前有一日朝頭早諗住去嗰度嗰個都城食早餐嘅，都冇咗誒。咁唯有過對面黑餃妹咯。好似今日出品仲好咗添，冇以前咁硬，以前好鬼硬。今日腍啲。即係起碼仲保持。又有啲青椒絲啊、紅椒絲啊，幾好，食埋啲鳳爪。色水一般，但係起碼冇一汪油，同埋咧夠熱啦，不過俾我哋擺到唔熱。佢就係嗰啲色水咧冇咁淺色，但係其實味道一樣。哇！我見到仲有人喺度坐大地添啊，喺前邊，真係開心。埋咗單啊，60幾蚊嚟到呢度，仲記得當時試過有一次就喺度排隊同個女3個人，真係攞命啊！因為當時喺疫情啊，餐廳少啊，依家就唔同啦。最終埋單64蚊3，都幾多人喎嚟到而家。64蚊抵唔抵食？係啊，又滋油咁食啊，唔係食到好急趕住，係啊，幾好啊！尤其天氣熱咧，天氣一熱就諗到佢㗎啦。不過今年應該食埋今次都唔食㗎啦，因為開始係時候要涼㗎啦。係時候要打邊爐啊！係時候要打火鍋啊！前咧咁啊介紹過各位觀眾啊，楊濤廣場，咁你可以喺嗰度地鐵站出嚟，隔離陳家祠行完啊，咁啊過嚟呢度嗱，又一間茶點篇同埋紫藥禮都得嘅，甚至乎啊潮汕正宗牛肉河粉又有啦。不過再行前啲咧，就之前推介過俾大家嘅全季酒店啊，咁啊對面又有粵菜餐廳喎，好多噶。甚至乎啊，你唔介意連鎖式陶陶居嘅話，嗰度都有。總之呢一個圈咧，有好多餐廳嘅。再嚟喺前邊往右行，就仲有一個大商場，好多嘢食都未講，去後邊嗰一個過咗中山七嗰度啦。唔使話喂去銀燈，哇500幾張台呢度。係啊，500幾張台點辦呢？咁必要等嘅。咁你喺銀燈嗰度坐2個地鐵站就過得到嚟呢度㗎啦。下次再去咯。係啊。等500幾張台點等啫？傻嘅。我哋一見到500幾張台快走。開工咧個樣就咁㗎啦，條路啊有人啊拎住行李嘅。咁啊好多咧都係放工㗎啦，放學㗎啦，好繁忙啊！而家啱啱好夠6點。肯定要的。嚟到楊濤廣場，咁啊而家冇乜人㗎啦，放假呢度好多人嘅，我哋都冇嚟行啊，平時成日行。有冇咩新鋪頭開張啊？冇乜咯，新開嘅嗰個，即係之前睇社交媒體有講，又有必勝客啊，又有西餐咯。咩越南？係咪越南菜？唔係東南亞。正所謂一市淡三虛，即係咩意思咧？旺完幾日之後咧，就冇乜人㗎啦。就算有人咧，都係行過嘅啫。但係啲粵菜酒樓仲係一樣。粵菜酒樓就日日都要食㗎嘛，好似先頭嗰度咁，越坐越多人。嗱，你60零蚊咁樣，你一人都係30幾蚊。咁你已經食到飽啦。哇！大家樂仲要買1送1個雪糕。整杯雪糕啦噃。好。但係要等㗎嘛。唔使。呢個下邊呢個入咗嚟大家樂啊，不過唔係食團餐咯。你有冇睇新聞啊？有冇睇新聞啊？冇啊。去香港旅行啊嘛，咁啊領隊就帶去食團餐，就去邊度食咧？去大家樂食，而且仲要一次過買咗好多餐。不過如果俾我揀，其實香港嗰種餐飲文化係茶
茶餐廳比較濃厚。係啊，茶餐廳文化為主，其實都可以代表得到。係。但係如果你係廣州就肯定一定係先樓嗰種。係啊，就係飲茶、茶樓同粵菜。有高端又有低端，又或者啲小食店食個雲吞麵啊，食個牛腩河粉啊咁嗰啲咯。即係廣州係一個。咁至於我哋而家咧就唔係食茶餐，我哋而家咧嚟食呢個雪糕喎，買一送一。甜品啊！甜品係。飯後甜品。35喎。啊！真係叻啊！去到香港帶團咧，帶去食大家樂定大快活啦，我唔知啊。成日都咁旺啊！咁啊呢度就唔會話趕住走啊，要搭台啊，冇呢啲噶啦，梗係冇香港咁旺嘅。啊！呢個服務幾好啊嚇！真係5蚊雞仲係啊，5蚊買一送一。5蚊就要買一送一，係啊，又幾滑喎！好食過麥當勞。幾滑喎，係咯。麥當勞都冇。喂，5蚊兩，即係2個半一個。冇鹽好食啊！好辣啊都。係啊，好辣。大家樂雪糕竟然可以咁食，都幾好食喎。個咁嘅座嘅透明嘅座嘅，因為雪糕擺喺上邊送上俾客人咯。實都唔算多人啊，就係前邊回轉壽司嗰度多人啲啦，好似呢啲咁。該會咯，一個客都冇。我有一台客椰子雞，或者韓式料理又點咧？都係冇乜客人喎。我見到都有一台客咁大把。咁啊，之後大家樂其實算好生意咯，好多人都係喺度唞下涼啊咁咯，又或者小麵，到連點心都有得食喎。星洲炒米要30喎。好多人喎，呢個食東北菜喎，唔知好唔好食啦嚇。有4-5張台咯。咁如果最火爆應該係呢個要等位添啊，長期要等位嘅。等位。係啊，哇，仲要等到咁添啊！我以為淨係等2個添。點解人哋香港可以開咁多間？真係。即係唔開多間嚟同佢搶下生意啊！冇咯。多人啊！呢個四川菜就冇話日本料理咁多人啦，多人都多人過先頭我哋去飲茶嗰度咯，嗰度係真係最多嘅。嗰啲咧就係生活嘅，佢唔會因為你放咗8日假，反而放假可能人唔多添。係啊，所以個比例冇多得咁高，都多啊係嘛？而家社交媒體價就冇特價咯。嚇，冇特價，冇先頭嗰啲阿姨啊、叔叔啊咁去食咯嚇。呢個仲喺度喎，呢隻兔仔，跟住仲有人帶埋隻狗狗嚟添，都幾乖喎嚇。熱到佢少咗人啊！截淡衫去。係啊，遊客店嚟啊，唔使排隊。平時夜晚黑經過呢度要排隊。走晒。咁啊，梗係咧，琴日仲喺度食緊。依家仲唔走？仲食？要做啊，做先有錢食啊！唉，做冇錢食啊！咁啊，咖啡店都唔多人喎。平有平嘅，人啊，廣州人。咁快執笠啊？呢個食蠔嘅噃。係咯。之前停車喺呢度嘅時候，見到呢度好多人，冇理由啊，好生意㗎。好生意到傻喎。係咯，坐晒出嚟㗎。依家冇咗喎，真係。係真係咪？冇理由咁快就。唔係喎，佢突然間又招聘喎。咁誇張嘅喂。係咯。炭燒烤肉呢個小招招啊！工資係咁嘅。切牛肉啊，5500到8000。月休4天，仲有年假。先頭嗰啲多多少少有少少網紅店啊，食雞專門店就唔網紅㗎啦。後生仔店。係後生嘅。因為啲後生仔遊客嘅要翻工。但係嗰啲街坊。退休工人就唔使翻工。你鬼啦！過唔過節都係咁。睇下食雞專門店多唔多人？食雞專門店多唔多人？梗係多人啦。好平啊！就係門口呢張台冇人坐。呢度啊。呢啲啊，不過咧就係一早要去又係。係，哇！有個至尊煲仔飯啊，28蚊
依家。佢係用150日嘅走地雞。嗯，清遠走地雞啊！以前就係大名鼎鼎嘅龍津路啦。我哋因為食得太飽啦，周圍行下先。想沿住康王路一路往文化公園個方向行過去嘅，周圍行下啦。大家有機會翻嚟呢度可以試下啦。仲有部哇勁啊！呢部即係唔睇足球嘅觀眾應該唔知道係咩車嘅。呢個以前 AC 米蘭心口廣告曾經試過係，應該係老闆部車嘅，歐寶啊叫做。正宗燒鵝38，多寶魚78。哇！煲仔飯呢邊咧就賣緊燒臘咯，又係咁多人。呢啲就平時日常食嘅，呢啲就唔係後生仔鋪頭，不過裏邊都唔多人。竹升麵。大名鼎鼎阿姨都話好食嘅，前邊就係、點都得啊！究竟又多唔多人咧？哇！有啲咩食啊？乳鴿啊，13蚊8啊，咁犀利！廣州老字號，還好啦，可以啊。點都得咧就要食紅米腸啦，我哋又不是太喜歡嘅嚇。但係如果嚟到點都得啊，可以試下佢啦。呢個紅米腸啊，係紅色嗰啲米漿，即係腸粉皮啊，有少少腸粉咁樣，中間呢一層脆漿，咁啊包住裏邊幾粒蝦，啲蝦又好大粒嘅。但係唯獨我哋唔中意嘅原因咧，就係裏邊嗰個脆漿嗰部分咧係好油膩嘅咁咯。咁啊，據說係以前靚嗰陣咧，冇咁油膩嘅，而家要炸咁啊油膩啲啊。咪外省人中意食。外省中意食啊。我哋都會食翻啲傳統嘅。食翻啲傳統嘅腸粉，包油炸鬼都唔係好慣嘅我哋。咁啊講話咁樣包住炸。包油炸鬼咪炸兩咯。包油炸鬼仲好啲。呢一間道軒又係唔會因為放假節日啊，所以火爆嘅咧。我話俾你知啊，呢啲酒樓咧平時仲多人。平時都係佢放假。因為節日咧有嗰啲遊客咧，你見到咁多人，你唔想去等啊。係點都得又係遊客好中意嘅嚇，但係佢點都得兩樣都兼顧到，因為點都得咧，其實我覺得咁嘅嗱，因為廣州人飲茶其實幾樣嘢，第一個一定要坐得舒服，價錢亦都唔好貴，咁啊茶位唔好貴，咁同埋有特價，有少少噱頭吸引下你咁就得㗎啦。至於味道係點咧，就梗係唔好太差啦，係咪先？咁啊，但係點都得咧，遊客又中意得嚟咧，本地人又中意。佢差啊，但係佢好鬼平，一樣有生意。係，其實所有都係講性價比嘅啫嘛。同埋冇咁遠嘅鬼，唔知去到白雲區可能嗰啲性價比好高，你去你叫阿姨晨七咁早去白雲區，好遠嗰啲咁日日去飲埋，梗唔得啦，一次半次就得。即係會約埋一齊。係約埋一班老友咁去下試下啦，一次半次就得。但係你如果講就腳嘅咧，就一定係自己屋企周邊嗰幾間嘅。咁啊去睇下手機啊，以前係睇報紙咯，攞份報紙咁啊睇到佢透為止咁就得㗎啦。仲搞笑啊！以前咧佢哋啊同佢阿堂妹走去白天鵝唔係白雲山頂飲茶喺度鋤大啲添佢。好玩啊！不過嗰間冇咗啦。冇咗啦。桂花園啊叫。桂花園係。而家就得翻嗰個竹城係嘛？竹城啊，冇位啊。竹城咧，但係竹城就有得坐車上去咯，即係坐佢免費班車上去白雲山。而家終於冇咁熱，同埋有啲風喎。有風啊！先頭上去餐廳之前熱到幾鬼辛苦啊！而家舒服翻啲。咁啊，帶大家周圍行下，仲有呢度行入去咧，唔知大家知唔知係咩地方啊？大家估下，其實呢度行入去咧就大河路啊，以前咁啊大河路啊拆咗咗，變咗康王路啊。呢個惠城大廈有好多觀眾以前住喺呢度附近嘅。咁啊，而家大河路就變成咁，又到榴蓮，始終上次嗰個榴蓮最抵食啊嚇，23啊、28啊、19都有。上次嗰個好食。你啱先行入去睇人冇嘅咧，又想食啦佢。你而家面前行緊呢條路咧，就係
康王路咯，咁啊一路往南行咧，咁啊會行到去人民路嗰度上橋咁樣過去海珠區啊，去芳村咁嘅。咁啊呢條路咧就其中一個最出名嘅咧就係以前係大河路啦，第二個咧佢係可以連通到上下九步行街嘅，咁啊都幾有生活氣息嘅，但係就唔算話好傳統嗰啲社區咯，同先頭比嗰度比起身，菜餐廳咧都唔算話太多。對面開咗間全季酒店喎，大家睇唔睇到？成日向大家推薦全季酒店，係住得幾舒服嘅。一年之中咧，如果你係中意嘅10月份翻嚟啊，大家記住啦。首先咧，國慶節期間咧，價格咧都還算可以喺酒店，但係咧再過多10日8日啊，5、6日到啦，咁咧交易會就嚟㗎啦，到時咧嗰啲酒店價格咧又暴漲。呢幾日咧都仲好啲，371喺對面，大家睇唔睇到？呢度係康王路啊嚇。咁但係如果一到再過多下星期，佢嘅價錢變咗565蚊。邊度？對面咯，全季。今日係300幾，400蚊唔到。老實講，其實廣州真係冇話嗰種10倍咁嚟升，都係嗱，你就算你嗰啲普通嗰啲啊，咩全季啊，3倍頂籠啦。3倍好多都唔係全季啊，係講白天鵝啊，最好㗎啦，3倍咯。咁啊，全季升30%，1倍都未夠。1倍都未夠。但係有啲地方啊，哇，捉住人哋嚟割韭菜啊！係啦，內地啊，唔係講香港啊。唔係講香港咧，香港唔同。內地嗰啲啊，廣東都有嗰個地方啊，冬眠嘅係。嗱，咁你咧住對面又嚟喺度食下大排檔咁啊，大燒鵝咁幾開心啊！夜晚黑咪行下康王路咯。咁啊，前邊就上下九步行街。其實上下九步行街喺上下九步行街行過嚟呢度咧，唔係好吃力嘅啫。行到嚟呢個位置，唔係吃力到咁凄涼咁啊！落雨另計啦。哇！呢個大排檔啱啱開陣好火爆嘅，而家就過咗最火爆嘅時候咯。燒烤或者夜晚黑會火爆啲嘅。咁你要睇咩時間？係。哇！救護車都嚟埋添。呢個係真嘅。救護車。真係救護車嚟嘅。對面係全季酒店，幾靚你睇下，300零蚊抵住啊！真係。咁嘅地頭，而且呢啲地方咧，仲要佢有好處咧，打車方便啊！早幾日咧咁我去睇牙醫啊，咁啊走啊，懶啊個人，咁啊又打車，咁啊拼車平啲嗰種嚟嘅。咁咧嗰個同我一齊拼車會上嗰個客人咧，佢揀錯位置啊！咁啊揀錯咗地方，停咗馬路對面，司機唔肯過去，司機係有權咁做嘅。咁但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咧，揀酒店咧，最好揀翻啲大馬路嘅，即係你所有因素都考慮過，喺2選1嘅時候咧，揀翻好似啲咁喺馬路邊嘅，打車都易啲咧。停嗰陣啊，司機啊都唔會咁多機計，又話後邊係塞住條路啊咁啊嘛，係咪？真㗎，樓下仲有肯德基添。呢度咧就隱隱約約見到大河路3個字啊，冇錯啊！而家拆正裏邊呢度一小段嘅咋，冇㗎啦，係啊，一小段嘅咋，即翻呢度。咁啊有啲仲賣下呢啲瓷器咯。聽講話以前咧康王路拆嗰陣咧，咪大河路拆嗰陣咧，下邊挖到不少寶物出嚟㗎。咁啊而家梗係冇晒啦。未大家睇過老城區嘅樓價，哇！最平380，哦，下邊仲有279，獨棟380。啊，犀利！睇下啫，睇下新光城市廣場。哦，480。4萬幾啊！4萬幾，差唔多5萬。好似未跌過。未跌過嚇。惠城花園咪先頭講話大河路嗰度咯。嗱，新光城市廣場係呢個好住啲。6000啊，6000。咁啊買嘅咧係480萬。咁啊租租6000蚊一個月。1年係收7萬，咁啊要10幾年。買嚟租啊，買嚟回就難啲。除咗黃沙嗰幾棟之外，呢度都算係幾好㗎啦。譬如話新光城市廣場，即係老荔灣啊嚇，新光嗰度係唔錯㗎。佢4萬幾咯。4萬幾啦，5萬有找。西關大屋咪2萬幾咯。啊，西關大屋但係好舊喎，唔知人哋裝修好未嘅喎，翻新好未，仲要翻新又使一嚿銀紙落去。
如果唔係爛鬼溶溶咁，你下水道都未排得到咁你住嘅。咁呢邊好好租喎，因為點解咧？成日講啊，租屋啊、買樓咧就一定要有附近有產業，呢度就有啦。先唔好講呢度係廣州啊，對面咧有好多嗰啲賣玉器嗰啲批發市場㗎。嗰啲全部都大老細大把銀紙。咁啊，你再前啲有上下九步行街，呢一區係旺嘅。咁啊，如果講埋學校啊，更多唔錯學校啦，譬如右前方呢間，呢度咧就廣州市第4中學啦，荔灣區公立裏邊都算排得比較好嘅名次啊！呢間嗱，而家先啱放，仲要呢啲唔係畢業班喎，唔係今年高考嗰啲喎，呢啲應該係啱入學無耐嗰啲啫喎。燈火係咯，燈火通明啊！燈火通明。仲要而家先至未開始啊，過咗幾個月咧，而家6點半咯，7點都未夠。而家低年級嘅同學放學嘅，係10點先落課就唔使翻去做㗎。做到12點。聽朝會6點翻學咯，再。係啊。因為第日朝頭早咧又要6點。最開心就係呢個時候啦，係咪？嗱。我哋以前都係最開心啊，落課。就係呢個時候啦。嗱，又或者呢邊咯。最開心就係呢個時候啦。最開心啊，落課啊，食下啲咩嘢咁樣。哇！排晒隊添喎，嗰度仲。咁裏邊有賣玉石嘅，梗係啦！你讀咗一日，其實嗰度仲有臭豆腐賣添。唯一嘅開心就係，最開心食咧有啲麵筋啦、漢堡啦，哇，好繁忙添喎，仲要，好有喜歡啊，心頭好喜歡嘅觀眾咧，到時翻到嚟廣州可以嚟呢啲行下，我一概不通嘅，完全不懂嘅，但係咧喺邊度有賣咧，咁我就知嘅。嗱，好似呢度咁啊，大河路以前啊，呢度附近有好多噶啦，一路往前行就文昌北啊，文昌南係應該係咁咯，好多咁，仲有好多收咗檔啊，收咗工嘅。朝頭早仲旺啊，中午最旺噶啦，中午到下午呢個時間，朝頭早太早冇乜人嘅。唔買睇下都好啊嘛，係咪？一格鋪頭咁樣，啲老細擺晒貨喺度賣咯。就好似上次我哋去到新會咁樣啊，咁都係要利息先得㗎嚇，千祈唔好唔識啊，走嚟買幾廿萬走咁就，我而家保證一定會俾人呃㗎，你係會。你話買300幾百蚊翻到開心下咁就冇乜所謂嘅，係嘛？100零蚊嗰啲咁。收工啦，仲要唔止呢一棟啊，好多棟都係嘅。全部都係。所有呢一附近都係賣玉啦，非洲嘅雙嵌嘅，唔好似上次我哋去到四會咁咯，見到嗰啲。一個產業。廣州就係批發市場多啊，咁啊再加埋嘅直播咁啊，再好賣啲咧。係啊，就好多直播。又幫你界埋啊，雙嵌埋啊咁。箱一箱咁啲貨發出去嘅，都係嗰句啊！如果你係諗住買100幾廿蚊開心下嘅咧，又冇乜所謂嘅嚇。但係如果你諗住，如果唔識嘅嚟到呢度買幾廿萬走，我而家可以保證一定係會俾人呃嘅嚇。咁啊，千祈唔好啊。OK。對面幾大棟樓。咪就係又係賣啲玉石啊，嗰啲珠珠啊，對面仲有水貝黃金添啊，華林國際 D 館，全部都係 ABCD 館啊！你一大到喺大灣區3個地方咯，一個呢度，第二個就係四會，第三個就係桂城啊！我哋都帶大家去，即係買我哋人買啊，1分錢都冇買過，唔識嘅冇必要啦。但係你話帶大家去睇下，俾大家知道，喺邊度同埋咧，你喜歡啦，係咪？即係有觀眾講話，喂叫我帶咩話？帶佛啊，帶觀音。其實我以前帶過嘅。即係呢種嘢咧，你帶過覺得好你就帶咯。係啊。因為我嗰時帶過就我係觀音，帶嘅係觀音，玉觀音。就係好細個嗰時。好細個嗰時。係啊，可能佛或者會好啲啩。係，又或者唔同年齡啦，係嘛？
呢睇你自己，睇自己睇自己。哇！咁夜仲有鋪頭開住喎，仲有啊，勁唔勁啊？呢度專門開個地鐵站俾佢喺中間。聽講當時喺呢個地鐵站啊，最初係唔諗住有嘅。據說啊，呢啲道聽途說嘅啫。呢個地鐵站唔係我開嘅，我係聽翻嚟嘅。專門就係因為呢度有咁嘅產業，中間就停下停，因為三個地鐵站咧，其實呢個係好近嘅。係啊，行咗啱先食嗰啲餃子都仲未消化，近到。咁啊，再嚟隔離呢一棟咧，大名鼎鼎，你估係咩啊？荔灣廣場啊！咁啊，唔知大家有冇聽過荔灣廣場嘅故仔咧？係有人住啊！佢就係因為呢度賣玉石，係先至能夠係啊！如果唔係都幾麻煩啊！你入到去一個圓咁㗎。係啊，好似去咗澳門娛樂場咁行幾個行翻出嚟，咁有趣嘅喎。怪㗎。係啊。咁嗱呢度啊附近啊多啲產業，仲要大佬而家我哋嚟到咧已經收晒工㗎啦，人哋啊嗱淘寶基地咁上網買嗰啲人，咁同埋咧呢啲啊，如果佢有品牌效應啊，即係話啊我係喺廣州華林發出嚟嘅貨咁啊，或者買家又會有啲信心咧，係咪？嗰度睇唔睇到就係荔灣廣場前邊呢條路咧，就係長壽東路啊。咁如果你行嘅話咧，去另外一個地鐵站咧，1號線咧喺呢度行過去都幾遠㗎嚇，行得幾辛苦啊！咁啊，而家我哋咧鎖咗呢個咧叫地鐵8號線啊。長壽東路呢度咧一樣都係會有好多啲玉石批發嘅市場，多到不得之了。咁喺呢個方向行過應該係人民路係嘛？同埋整金嘅，打金係，打金嘅，同埋食炸醬麵咯，伊麵咯，有幾間米芝蓮、堅記，同埋嗰個白切雞咯。咁啊都係喺呢度行過去嘅啦。白切雞叫咩名唔記得咗，我食過一次。都唔平。各位觀眾，如果你哋港車北上、澳車北上咧，冇咩嘢最好唔好揸車嚟呢區嘅啫。反正我見有啲港車喺上下九度上下九塞到佢頭都痛。都冇脾氣，我諗佢都。係。香港咧同內地最唔同啊！香港咧嘅交通效率係好高嘅嚇，即係唔會話成日塞車啊。內地咧，因為你又當電雞咁開係。係啊，有咁慢就得咁慢咯。嗱，又有呢啲咁樣，仲有呢一種啊，大家千祈唔好錯啊！睇唔睇到啊？啱啱睇唔睇到嗰個啊？嗰啲咧係違法㗎。咁嗰個老闆咧，佢第一佢會呃你錢啦，啊，第二咧佢係會搶客嘅打交嘅。個啊，好多時候咧佢哋會兜啲遊客啊，去邊度啊咁，第一你唔識路，佢同你去，譬如話文化公園啦，收你50蚊啊咁樣，哇50蚊啊，你又唔知貴定唔貴喎？文化公園幾錢邊出啊？係咪先？第二，佢哋會搶客，一搶客打交，我見過啦，喺條路度，朝頭早嚟嘅，當時係喺長壽路打，係啊鬧，咁你作為後邊嘅客，咁你驚啊嘛？點知到時佢會點啊？係咪？所以記住。我話嘅，你寧願行路都好，你唔好坐嗰啲。反而打的士冇咁嬲啊嚇。莫江林，廣州就係有咁嘅魅力嘅，有好多鋪頭老細仲未走嘅，可能住得夠近啊，咁啊未翻去住咯，係賺到錢嘅。廣州啲批發市場咧，我記得最初嘅時候咧，係嗰啲賣衫啊、白馬嗰啲咧。聽啲當時我仲好細個啦，聽阿舅父嗰啲女朋友講咧，佢話：嗰個邊個喺白馬嗰度攞咗2間鋪，發到豬頭咁啊，係真嘅啲故仔。不過呢啲都係嘅，唔平啊佢哋啲租金。咁但係人哋要揾到錢先至願意咁貴租噶嘛，係咪？佢哋會講㗎。佢我上次喺嗰度攞咗間鋪，梗係做到啦，賺到少少咁。你一聽講話賺到少少就知係真係賺到錢啦咁啊！而且咧，正如先頭所講啊，你喺大灣區咧，其實得3個地方咧係有咁大規模嘅啫。咁你一係再去緬甸攞咯，係嘛？你去緬甸攞啊，雲南都有嘅。咁大灣區就係呢3個地方咯。於對面咧，大名鼎鼎嘅荔灣廣場，一穿過去對面，你咪話都住到滿啊嘛，都幾多啊！
咁行過對面就已經係德星路啦。可能都要兩萬得唔得？唔知啊，睇下人哋咧風水佬話咧，普通人就唔好住啊，但係咧做生意啊賣玉石嗰啲咧住呢啲先至好啊。咁講。佢挖地基嗰時入邊挖咗8口棺材。係啊。8口棺材喺個地入邊。跟住入邊又曾經跳樓啦，跳咗幾次。好多啊！好邪啊！唉呀，跟住所有鋪我諗都換過晒嘅而家。所有鋪。以前就賣嗰啲潮流用品嘅。佢以前上邊有一間飲茶嘅，我記得我哋嗰時都喺上邊飲茶，叫西關唔知咩嘢，西關人家咁。而家唔知仲喺唔喺度？應該唔喺咧。因為佢連門口嗰個披薩克同肯德基都做唔到。睇下。唔貴喎。嗱，19,000蚊啊！唉，真係平啊，仲平過西關大屋啊！真係平喎，就只要你唔介意就得㗎啦。係啊，仲平過西關大屋啊！只要你唔介意，個價錢就，但係佢放售好少嘅，因為咧其實廣州咧呢一種咧有電梯嘅高層，特別喺老城區咧。你睇啱先嗰度咧，隔咗個路口啊，賣4萬啊！即係陳家祠嗰附近啊嗱。99年樓。係啊，你嚟到荔灣廣場啊嘛，變咗19,000。仲要真係唔多人買嘅喎，嚇。係啊，做水晶嗰啲你咪唔怕咯。係啊，嗰啲咪唔怕咯。飲完茶，梗係呢幾日啲天氣不是太好，都唔周圍去㗎啦，都係留翻喺市區帶大家周圍行下咁就算啦。下集見，拜拜。而家咧7點鐘啊，呢度係西村地鐵站，都幾多人嘅，比想像中多啊嚇！咁早個鐘頭咧，其實仲多啲人嘅。翻嚟翻工啊嘛，都要啦。翻工係為咗下一次再玩。係，下一次就係聖誕節。啱先我見到咧嗰個妹妹，呢個喺度講緊啊！你話聖誕節咧去環球，應該講環球影城啦嚇。會唔會多人呢？咁後生都係咁啊，去玩去，係啊，最緊要有得去玩。怕多人嘅就唔玩。平時就出行力做，即係我講佢哋啊。真係搏命啊！大家知唔知呢班人喺度做緊咩咧？其實佢哋係白雲賓館攞嗰啲餸菜出嚟賣嘅。職員咧唔係盲盒嚟㗎，而家仲喺度賣緊啊，賣埋啲貨尾㗎，後邊仲有一大車啊。盲盒嚟啊！升級外賣咯，咁咪都好嘅，其實買咗翻屋企食咯，係咪？咁你就唔使上去5星級酒店食咯，平嘅價錢食到5星級酒店。